兩仔爺2個鐘超輕鬆。好彩仲有得聽，病同病親扯到行。歡迎大家收聽 Ben 同 Benson 扯到行，我係 Ben 李有毅，我係 Benson 李國偉。喂，咁啊，我哋今日請嚟一位嘉賓咧，都啱啱成為父親嘅啫喎，都冇耐啦，成為父親冇耐啦，係啦，冇耐啦，係。咁佢係香港嘅演員啦、歌手啦、主持人啦，佢喺新秀歌唱比賽出身嘅，星夢傳奇就爆紅啦。係啊，咁啊幾年前啊，啱啱都講過啦，就做咗爸爸喎，係啦，係咪啊？佢就係鄭俊弘阿 Fred 啊，係啦，咁啊大概11點半到啦，會上嚟同我哋傾下偈，講下佢嘅人生經歷啦、家庭生活啦、親子生活啦，同埋遇過啲咩困難，同埋點樣 overcome 嘅，點樣解決嘅。OK， 我哋休息一陣，翻嚟就請嚟鄭俊弘阿 Fred 啊！歡迎大家繼續收聽 Ben 同 Benson 扯到行，我係 Ben 李有毅，我係 Benson 李國偉。而我哋今日請嚟嘅嘉賓呢，就係香港演員、歌手、主持人、新秀歌唱比賽出身，星夢傳奇爆紅。係啦，幾年前呢亦都初為人父，佢就係鄭俊弘阿 Fred。大家好，多謝你哋邀請。多謝你 Fred。嗱，父親節快樂喎！父親節快樂！你都係父親節快樂。呢個真係未到我。喂，快啲父親節快樂係嘛？父親流晒口水係咪啊？父親節快樂真係。父親節快樂。OK，嗱，其實你記唔記得咧？即係最初係你訪問我哋兩個父子嘅。係。之前你講過係上咗流行經典50年係。哇！嗰陣時都即係好多年前，好多年前啦，幾年咯，幾年時間一眨眼就過啦。係啊。幾難得我哋今日訪問翻你，太好啦！係喎，你又訪問我哋兩位啊，係啊，然之後我哋兩位一次訪問翻你。但係唱咗咩歌啊？單車，當年場單車，係啊，係雙抱緊些，我仲要推住架單車出嚟嘅，真係。人生，哇，好感動。係啊，就係呢首歌又係父親節都好啱嘅，其實。我哋中間改咗少少，我記得嗰陣時臨尾，因為佢有啲位係即係寫得比較sad 啲嘅，我哋改翻佢就冇正面啲嘅，改咗歌詞少少嘅。嗰陣有冇觀眾㗎？冇，疫情當中係啊，係啊，個個仲要戴嗰個透明口罩，好難唱啊！我覺得嗰陣唔知對支咪去咩位置咧，先真係收到個音嘅。係，因為就好似蒙住咗咁樣，張住咗咁難嘅。係啊，冇啊，嗰個係一個非常時期啊。嗱，嗰個非常時期啫。嗱，我哋呢個節目叫做 Ben 同 Benson 扯到行，扯到行。嗱，究竟你人生裏邊最扯係邊段時間？最扯啊！係啊，同埋有幾扯？哇，拍劇啦，我諗都走唔甩。講嚟點樣扯法先？真係最扯嗰段時段嚟，冇得翻屋企咯，冇得翻屋企。即係你係外景接廠，再接外景，再接廠，再接外景，再接廠。係啊，即係嗰陣我係長期喺停車場度瞓覺。哦，係啊。嗰陣時仲係喺清水灣係嘛？因為唔係已經入咗 TKO 㗎啦。哦，入咗將軍澳㗎啦。嚇因為嗰陣好似係拍。唔係，其實好多套都係咁樣噶啦，係嘛？係啊，直情喺架車度瞓。係啦，即係有揸車嗰陣就開始喺架車度瞓啦。咁就唔會喺休息室度瞓。之前咧，即係未揸車嗰陣就會有休息室。但係你有冇聽過 TVB 休息室嗰啲故事咧？講嚟聽下，喂，爆啲嚟聽下。嗱，其實咧，我哋比較即係我聽好多人講係好多靈異嘅事件發生嘅。其實咧，我又唔係咁信嘅，即係我就試過真係幾次啦，俗稱係俾鬼責咯。其實我係覺得我攰得滯嘅啫，攰得滯即係我身體係喐唔到，但係即係我個人係醒咗，就係喐唔到咯，嗌唔到，乜嗌都嗌唔到，嗌都嗌唔到，係啊，真係喐咗嗌都嗌咁死啦，咁就係要好大力，好勁嘅意志去。起身，咁係幾次係發生過？幾次？嗰陣時係拍咩啊？記唔記得？唔記得咯，可能都係，其實都係比較細個啲嗰陣，一定都有時裝古裝都有嘅，係試過好幾次嘅，好幾次。但我又冇即係聽過啲任何人同我講嘢啊！即係我有啲同事同我講翻，喂，頭先喺耳邊我聽到有人。話你坐咗我個位喎，哇，係咪啊？佢話係，佢有句粗口喺度添嘅。你坐我個位，你坐，即係咁，你越嚟越大聲。我話有冇咁猛啊？但我又冇聽過任何人同我講嘢，我淨係
feel 到咯。 feel 到嚇咁架車就冇啦咩？車就冇喎，嚇，車又幾好喎，因為你私人空間。可能係同埋比較開揚啊。因為我哋休息室咧係好暗嘅，冇窗嘅，嚇，好潮濕嘅。哦，係啊，係真係。就係咪仲要經過條長廊咧？係啦，咪喺正嗰個地鐵站即係嗰度咯。哦，明啦，長廊就乜㗎啦，係啊，喺嗰度。係啦，聽講啫呢啲嚇，我哋聽講啫係啦係啦。喂，咁啊，即係你嗰個 TVB 開始咧，就係一段都幾長嘅時間。我哋唔講呢段住，好，我哋將個鏡頭回轉，好倒帶先。係啦，翻去再小時候嘅你啊！哦，小時候嘅你，好啊小時候嘅你係加拿大出生嘅，加拿大出世，你喺邊度出世㗎？喺Westminster。哦，Westminster。 Yes。 OK。咁你嗰陣時喺加拿大生活係點樣嘅咧？或者你細個嘅時候算唔算好活潑？因為即係都叫加拿大好，即係都好大，可以通山走噶嘛。係嘅。小學嗰陣就成日就去打 roller hockey 啊。哦，你打 hockey 唔係啊，打 roller hockey 添喎，即係喺後巷嗰啲咧，同啲 OK friend 咁就或者踩單，成日就踩 roller 咯。我記得同啲 friend 嚇。哇，咁拍戲啦，你肯定係完全開心嘅冇問題，冇問題嘅呢 part 冇問題。喂，咁其實你嗰陣時細個嗰陣時，即係最多玩，你話呢樣啊？但我聽講嚇，你好細個開始學功夫。係啦，6歲開始學功夫，係嘛？習武。點解會習武咧？係咪有個原因要你習武嘅咧？因為俾人打咯嘢，俾阿 Michael 我記得佢係咪？係咪仲記得？記得呢一世都記得佢啦。咁佢講又爆啲嘢出嚟啊？點樣咧？其實係點樣咧？嗰陣又因為可能我個區又唔係咁多華人啦，係咁我就由細到大都好怕醜嘅，我又唔出聲嘅。咁最好蝦咪我咯，你打完我又唔會還手，我又唔會出聲，我又唔會話俾老師知，咁咪。即係同學嚟嘅，係係啊分嘅，肯定係都真係真係好真係打㗎，真即係流血㗎。佢會成日用佢一啲手指甲係捆晒黑邊嗰啲手指甲，就搲我塊面。哇！咁就係流血，所以就我都收唔到，即係翻到屋企會俾屋企人見到咯。咁又瘀晒。咁你有冇喊啊？應該有啩，係應該有啩。咁咪就跟住要係咯，只要習武係嗱，我唔理，我要唔關我事嘅，係我舅父逼我嘅。哦，佢就話你一係你戴頭盔，即係嗰啲 hockey 嗰啲啊，佢有個 face mask 嗰啲，嚇帶住你翻學，或者你去學功夫啦。因為我舅父喺香港之前都有學蔡李佛嘅，咁咁啱佢個師兄就喺溫哥華嗰度教蔡李佛，咁就開始去佢師傅間武館嗰度學。哦，咁我學蔡李佛，學咗幾耐蔡李佛？學咗幾耐？學到其實而家都算仲係學緊嘅，仲係即係學一世嘅，學一世嚇。因為係咯，一開始6歲一跟我師傅同師母就，其實而家都係成日都 keep 住同我哋聯絡。我一翻到去加拿大都會同佢喺埋一齊，即係甚至乎唔係打功夫啦，都係同一班師兄弟，我哋好 close 嘅，即係形成呢個大家庭。哇！其實你打功夫好勁嘅，勁到嗰個咩地步咧？我哋一陣間同大家講。我係 Ben 李有毅，我係 Benson 李國偉，我係阿 Fred 鄭俊弘。歡迎阿 Fred，歡迎晒。嗱，正話講開咧，你細個咧就練功練得好勁噶嘛。咁你講翻咧，我聽講你都攞咗好多獎嘅喎。係咯，係咪連續6年啊？連續6年攞冠軍嘅喎，喺西雅圖啊武術大賽喎。係咯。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嘅，攞咗6年冠軍，你唔知點細個係去比賽嘅時候係你自己去比賽啊？定係？梗唔係啦，俾人逼㗎啦，比賽好明顯。我記得邊個逼到你去？師傅咯，師傅好驚㗎。以前我記得每次臨上台之前，我會嘔嘅。咁即係唔係操到嘔，而係驚到嘔，驚到嘔。驚到嘔嘅。咁但係就好幸運咯，但係就真係我對即係國術啊、蔡李佛都好有興趣嘅，所以就好得意嘅。即係以前即係除咗比賽咧，我哋過年過節啊都會上台表演。咁我個人咧不嬲都係好怕醜，好靜，好係咯。但係每次我上到台表演咧，我就唔知點解會好似好自在嘅。
會揾到一個揾到自己嘅喺台上。即係未上台之前就好驚啦，就會好驚啦。係啦，但係上到台開始表演嗰陣，有個 spotlight 喺度，就會發覺即係 I feel like I'm home, I feel comfortable。呢個仔又有呢個咁嘅感覺，佢未上台之前都係咁。我都會緊張噶，我會好緊張。但係我有少少理解你嗰個感覺。平時咧我就唔會中意咁走出嚟粗嘈成啊咁。雖然我都多嘢講，但係我未至於係好中意即係俾人擺上台嘅。但係如果你話要我上台，我 ready 好晒上到台嗰一刻咧，有嗰幾分鐘係完全 spotlight on you 嘅時候咧，哇！又好似好做翻。即係好投入到佢自己，做到自己嘅角色咁樣咯。係啊，所以就之後大個咗之後，開始表演啊、唱歌啊嗰啲就，我覺得好有關係。會啊，細個嗰陣，即係你做一個 training。你講翻加拿大咧，喺加拿大嗰陣時，我讀大學咧。我都學過功夫嘅，學咩啊？係你未聽過？我喺 Simon Fraser 讀書嘅，係 Simon Fraser 嗰陣時咧就有個國術班嘅。Yes，咁嗰陣時個國術班咧就係我唔記得啦，嗰個師傅就教我哋嗰個紅拳，教紅拳。咁咧其實咧教完之後最重要咧就表演嘅，因為若逢親啲咩嗰啲特別嘅 event 咧，即係嗰啲 Chinese festival 就表演㗎啦，去 Chinatown 舞獅啊嗰啲咁。係啦，就表演功夫。咁我覺得幾好玩嘅。我完全明白你嗰個，不過我哋冇參加比賽。OK，但係有冇去 Chinatown 舞獅啊？有啊，一班人一齊嗰啲去玩啊，嗰啲都好開心嘅。有冇打過交？咁就冇啊！我以為有嘢聽啫。咩？我個樣係咪即係有唔係即係人哋唔會蝦我，我又唔會蝦人嗰隻咯？係啊，即係嗱咁啊講翻，咁啊講開讀書啊嘛，爛咗嚟到。呢個咁啊，夾硬我踢佢讀書啦。OK， 讀書。咁其實你讀書嗰陣時係點嘅咧？讀書嗰陣，你話小學啊定中學？細個是但啦。小學都因為嗰邊讀書，我係東區長大嘅，東區長大，East Fan 嘅。咁但係又搬咗幾個，但係我好似去到 Grade 6就要搬去西區嘅 ，OK。咁就係好唔捨得我東區嗰啲朋友係自己都係咁，但係去到西區就慢慢建立翻多啲嘅朋友，and then 就去讀 Eric Hamber。咁其實啲成績又唔係話好好嘅啫，都係 C level 啊 B level 啊，咁咪 O 啦 OK 啦 OK 過即係 O level 啦，唔得嘅。但係就喺high school 就識到即係呢一世最好嘅朋友，即係我哋而家都成日一齊去 hang out 啦。我哋大家起翻埋一齊就變翻15歲嘅僆仔咁樣，好開心喎！係嘛？我哋都係啊！而家其實我哋啲朋友真正數到嘅朋友都係嗰陣時識，係大學嗰陣時識，到而家都係。都廿年咯，差唔多20年。所以最開心都係讀中學嗰陣。喂，嗰陣係咪開始玩音樂咧？其實音樂就唱歌就我諗1、2年班開始唱，就嗰啲 choir 啦。OK。音樂就11歲開始參加 school band，彈 bass。你又彈 bass 啊？我彈 bass 啊！我 bass 佬最搶手，我覺得喺 school band，因為成日得1、2個彈嘅啫嘛。你講得好啱，係最搶手嘅。因為大部分人彈吉他，嗰啲彈係啊，或者 trombone 啊，係啦。咁我哋 bass 係比較少啲嘅，但係最穩笨係彈 bass，因為你自己抬個 amp 翻學，又要孭住吉他，我哋咁矮。嗰啲吉他嗰啲 amp 又咁大又重，最重係你哋我知。以前全部 tube amp 啊 analog 啊，冇而家 digital 嗰啲一插入去就係啦嘛。係以前哇好辛苦。係啊咁啊，但係 bass 有個好處嘅，我自己覺得即係你話第一搶手啦。第二我真係我好 enjoy 嗰啲聲嘅。我都係好 enjoy 嘅。我覺得好有型，佢就係喺後面咁有最長嗰支咧，伸到最長係好型啊嘛。OK 原來真係同道中人啊！講翻即係音樂上面咧，唔止 bass 嘅，你仲有好多樂器嘅，好多把吉他咯，吉他啦，吉他即係最心愛嘅最大嘅 hobby， 而家都係嘅，日日都係彈吉他嘅。日都彈吉他，每一日都係。每日哇！我而家仲每個禮拜都要上堂 keep 住去。哇！你好嘢喎！唱歌都係嘅，好學不倦喎。唱歌都日日都要練把聲，我每個禮拜都要上堂去唱歌嘅，即係覺得呢啲一定唔可以停。哇！即係你難怪你唱得咁好啊！咁你唱歌你唱咗
由你話由小學開始唱到而家，咁都好多年嘅咯，真係。但係又唔會話咁多年都唱得好㗎嘛。哦，OK，你即係成日都會變，把聲又會變，個人又會變，所以都要 keep 住個狀態，同埋你要好清楚自己嘅身體嘅狀況去唱。但係你都學鋼琴，你似唔似習舞咧？你覺得呢樣嘢？即係其實好似即係嗰種 regular，即係你係要練習，要練聲嗰種。似㗎，同埋你唔可以淨係一個 style 去學。我而家係學緊opera。即係乜都要去 expose 你自己，你覺得有用喎，就攞去用，好似李小龍嗰個截拳道嗰個 theory 咁樣做，乜都要學。係你覺得有咩有用就攞，你覺得冇用嘅就撇出嚟。我覺得呢個係好即係好啱嘅，你 apply 喺咩都係。但係好容易打交唔會咩？即係 I mean 即係嗰個新嘅一個技能同舊嗰個技能一融合嘅時候就好容易會打交。所以你要調節。要好好調節，千祈唔好左搖右擺，係咪咧？太好啦！你呢個 segue 做咩都好，要堅定嘅信心，千祈唔好左搖右擺。咁我哋而家就不如一齊聽鄭欣弘呢首歌《左搖右擺》。只想一刻沉睡，可向東向西隨急風吹，人人講一句，如今的我又似誰？只覺間酸很受罪，使我不知怎麼追。他一挨翻到四周，他一腿狠狠傾側仰後，空虛得拖拖拉拉半世，無人有意營救。成千的抉擇一講起已經顫抖，欠信心不想猜測以後，欠缺心越說越覺沒有身體都給切割，仍繼續悔疚。根本不想求助，只明白人在途中必經過錯，猶豫1000萬才參不透人生的課，只會猜想福或禍，難明活着是什麼。他一腿狠狠傾側仰後，空虛得拖拖拉拉半世，無人有意營救，難堪的吞口。還怎講以後？做對做錯，仍會自救。他怎拉想走，只跟我走；他怎推，不想不可接受。給風口都想聲音確切，仍然是已彈奏。成千的抉擇一講起，縱使戰鬥，只不可捉緊今天以後。說到底若決定了，就撐下去，就撐下去，人無從要換憂。自由行過
啊 ，Ben 李有毅，我係李國偉，我係 Fred 鄭俊弘啊。 Ben 同 Benson 取到行，我哋有鄭俊弘。 OK， 我聽到啊，得唔得？鄭俊弘，我哋取到行。係啊，咁啊嗱。我哋今次唔係好扯住你嘅啫，即係稍為放鬆。我哋因為回顧翻以前嘅一啲嘅事件咧。喂，嗱，你嗰陣時係翻嚟香港參加全球華人新秀歌唱大賽㗎喎。係啊，點解要呢個啦？係咧，點解唔喺嗰邊玩咧？但係係咯，你翻嚟香港，我冇諗過要參加歌唱比賽嘅，其實。哦，我係就喺中學畢業咗之後，我就跟我阿媽嚟香港，因為佢嗰陣佢先生就喺香港度做嘢嘅。咁咪過咗嚟一段時間，好似1個零2個月咁樣，但係就日日就好悶啊！我又冇朋友喎。哦，有啲朋友喺晒嗰邊。係啦，日日就喺屋企發夢。咁我阿媽就喺TVB 週刊見到有個報名表格，咁你就話你不如去玩下啦，唔好咁悶啦，即係純粹係揾啲嘢做嘅啫。OK。咁但係就好符碌咁樣去咗面試啦。咁我好記得我係唱鄭中基嘅《天意》，只要唱一半就俾人叮咗啦。咁其實都唔知入唔入到，咁但係過幾日又收到個電話，又可以再去複賽啊。And then 就又入咗 ，and then 就可以去以前旺角嗰個商場，而家叫 Moco 嗰度嗰個初賽嘅。之後又入咗咯，咁就可以上 TVB 就唱嗰個決賽咯。Okay. 但係唱嗰個決賽之前咧，佢就要你簽份約噶啦。哦，咁就同華星嗰陣就簽約。OK，咁都諗咗一陣，一簽咗就如果即係攞到或者就留喺度咯。哦，係喎，咁就要考慮呢係啦。你 rent 即係你係諗住度假地過嚟。係啊，我就諗住我仲要翻去讀大學，咁啊諗住 college，即係雖然我入唔到 UBC 啊、SFU 嗰啲，都諗住不如去 Langara 啊、Portland 啊嗰啲儲分之後再讀，諗住係咁樣嘅啫。咁不如試一試咯，咪 take 1年2年 off 咁樣去試一試咯。咁樣就贏咗亞軍，係咯，咁就亞軍喎，咁就變咗華星旗下嘅歌手咯。嗰陣。好大轉變喎！嗰陣時好大轉變，由唔係諗住入行到突然之間就入咗行，跳咗入嚟嗰陣時，嗰個心態都幾唔同喎。好得意嘅啫！你見到你無端端同羅漢文一齊去開工喎，你會同見到 Eason 嘅喎，楊千嬅喺度，楊千嬅嗰陣妹姐仲喺華星，係啊。就我覺得好似夢幻咁啊，好夢幻咯，好夢幻咁。所以我成日就諗會唔會係咪？其實大家唔知係咪真㗎？會唔會真係咁容易？真係夢想嚟，咁就搞掂咗。因為你細個嘅時候，有冇本身諗住話唔係我第時想我一定會做一個歌星，或者我要做一個演員咁樣？我有幻想自己做歌手，因為我好中意唱歌。不過咧，我就係第一個夢想係想做消防員。咁我嗰陣讀 Grade 12嗰陣，我哋有一個課程叫做 Career Prep， 咁就 prep 你之後你個事業嘅。咁我就選擇咗去做消防。咁真係去近住 Chinatown 有個消防局，咁就喺嗰度打工嘅，喺嗰度打工。咁我就跟一個 inspector 去翻工一日。真係㗎嚇！但係做完之後咧，咁佢就話其實喺加拿大做消防員，你個 requirement 係要6尺高，有限制細高嘅咩？只要你唔早響，你用咗我咁耐，幫你做咗咁多嘢，你同我講我唔可以做消防員，咁就又諗過之後因為我 Grade 12嗰陣我又做 peer counselor 嘅，咁我哋學校有 counselor 咧，然後有我哋啲學生做 peer counselor，咁就方便啲學生即係佢有啲問題啊，唔方便同大人講，佢就會同我哋去分享咁樣。咁我覺得又幾有趣啊！咁諗住不如做社工啊，或者做 counselor，咁即係都係向住呢個方向去走。所以我冇諗過話真係可以做一個歌手，呢啲全部都係個 fantasy 嚟嘅。之前細個嗰陣，哇！咁突然之間喺華星嗰度去到咁嘅位置。但係後尾又好似又2個月嘅啫，2個月係啊，唔好發咁耐夢啊，咁耐夢係啊，哇夢醒咗喎！突然間係啊，
即係因為又唔關你事嘅，完全唔關你事，都唔知發生咩事，都唔知發生咩事，就公司有事。佢就有一日 call 我，你聽日唔使去阿古生個生日會嗰度。你嗰陣古天樂喺華星嘅，OK，我知道第二日就要有個工作就要去佢個生日會。咁你聽日唔使去咯？點解啊？我之後先同你講咯。之後第二日頭條就係見到華星係啦倒閉啦，冇咗啦，冇咗啦，係啊，成間公司冇咗，係啊，真係嗰個突然間跌得，會唔會都幾痛咧？嗰刻痛，同埋好，即係因為啱你仲要係升，你未升晒上去，即係 on your mark get set 跑兩步突然間停，係啊，停。佢就同我講話揾緊歌俾你噶啦，已經哇好開心。但係嗰陣真係太細個，即係17歲，你都唔知點樣去感受，你都唔知點樣去 process 呢啲咁嘅感覺。即係唔係即係突咗咁咪咁咯。唔係就好唔開心喎，好唔開心啊！即係好似咁會唔會有少少即係會精神上有啲出現問題？嗰陣就未知嘅，未知都未，即係有冇創傷後遺症？應該有啱啱先創落去，創傷係有嘅，因為之後咧，你 fast forward 去到2013嘅《星夢傳奇》，其實我唔想參加。因為我唔想再重複華星呢件事，係啊，所以係有 PTSD 嘅，即係嗰陣先知嘅。嗰陣先知嘅，即係你太細個，同埋你嗰陣 mental health 嗰啲冇人講噶嘛，係啊，所以就都唔開心就唔好唔開心咯，唔開心咯。咁但係之後嗱，咁講翻即係你個歷史啦，咁你喺華星之後，咁你就入 TVB 咯，入咗訓練班啦，訓練班嚇呢一步係點行？但係呢個又唔同嘅喎，呢個又同唱歌好唔同啊，好唔同。因為嗰陣就因為唱決賽之前呢，就要喺 TVB 佢有個面試嘅，佢想 keep 翻一個 record。係咁之後華星冇咗之後，就有一日收到個電話，就問我有冇興趣參加18期訓練班。咁我嗰陣都有華星有個經理人嘅，咁我都有問佢好唔好試下啦，因為好似都冇乜氣息，佢都有帶過我去其他唱片公司去見工嘅，但係又好似冇咩 feedback。咁佢就話你不如試下咯。OK， 係啊，你即係永遠有道門開住先啦。係咯，咁橫掂你都即係想試咯，咪試下。因為好多人要考都考唔到入去啊嘛。係啦，咪就係咯，你而家睇個版落真係好好。因為嗰陣嗰個年代係好多人入去考，好多人考都入唔到噶嘛，幾千人去排隊噶嘛，仲要排成日噶。係啊，打蛇餅嗰啲，由朝排到晚咯。嗰陣咧就仲喺清水灣，喺 IP 嗰陣年代，IP 嗰陣仲喺清水灣，因為嗰陣時我哋都喺清水灣，即係曾經做過一段時間。係啊，喺彩虹轉車啊嘛。係啊，彩虹搭七套。係啊。咁啊嗱，咁你講翻嗰段嘅時光咧，實在都唔係一個即係太興奮令你興奮，但係都係即係令到你即係發奮，唔係興奮，係發奮嘅一段時間。不如等一陣間先再發奮。好，歡迎大家繼續收聽 Ben 同 Benson 車到行，我哋有鄭俊弘。Hello， 大家好。阿 Fred 係，即係你嘅發奮經歷咧，就係由呢個藝訓班嗰陣開始咧。其實有冇啲咩特別難忘嘅嘢咧，同我哋分享下，或者有啲咩爆料俾我哋聽下咧？但其實我有一件事，好似都冇乜點同人講過。係講嚟聽講。應該喺華星未訓練班嗰陣，咁我好似17、18歲，係好細個。咁有一個人就透過我經理人揾我啦。咁就揾我想做代言人。OK。咁好似啲餐廳代言人啦。咁我好啊。咁約你開會啦。咁好特別噶。我約你去 Mandarin Oriental。OK。未去過喎。華酒店嗰度。咁我記得我係早咗到嘅。OK。咁我經理人未到嘅。OK。咁佢係見到我，咁我入我再去坐低先。你好。咁我做咗一件事，佢就問我可唔可以攞個電話？嗱，應該唔好俾佢住嘅，即係我之後咧就知犯錯咗呢件事，我應該係俾經理係俾經理電話噶嘛，唔好俾自己個電話。咁我俾咗佢啦。anyway 啦，咁就開會，咁 everything 好正常啦，冇乜嘢啦。咁就係咯，再約有興趣嘅，咁就大家合作。OK whatever， 咁走咗之後，咁隔幾日佢打電話俾我。OK。佢私人，佢就想約我喎。男定女？
男人嚟嘅。哦，OK，私人約我，咁又翻去 Mandarin Oriental 啦。咁佢話唔好話俾你經理人知啦，我哋自己想了解下你多啲，咁啊方便啲傾偈咁樣。OK， 咁啊又去啦。And then 就開始覺得唔妥啦。佢就話我不如帶你去買衫啊。之後其實咧我有啲客喺韓國嚟嘅，咁睇下你得唔得閒去，咁就知道原來係咁，就開始好驚。18歲，即係佢話我等我啲客嚟之後，我就約你去幾時去見佢哋啦。哇！咁就知道領嘢啦。咁你我即刻第一時間打翻俾經理人。咁梗係啦，大鑊呢次夠係原來成件事咧，佢係冇代言人要我去做，乜都係冇嘅，係假嘅。佢就想我揾我去陪客，揾我去陪客。就係咁就知道，哇！原來咁黑暗嘅。你嗰陣時即刻即係點啊？咁佢同你講完之後，我就諗住使唔使？你點樣灑走佢咧？嗰陣時就諗住使唔使揼佢啊？我諗，哇！如果真係去咗見嗰啲客，咁我點咧？點甩身咧？咪要用蔡李佛咯？係咪啊？蔡李佛係掛手插。係啦，係咪啦？係咪要使用我蔡李佛去救自己咧？咁我話俾經理人知啦，咁就真係 blacklist 咗呢條友啦。And then 就改咗電話號碼。And then 好記得佢又打電話俾我，你咁你都揾到，咁你都揾到，點解唔知啊？再唔知啊？哇！佢對你情有獨鍾啊！有辦法㗎，我諗佢。哇！咁都幾 desperate 喎。就係呢一個係我初入行覺得係好得人驚嘅經歷，但係之後就冇，即係冇揾到啊，冇發生。唔係你已經開始 alert，就唔俾刪晒閘啦，就唔俾個人電話啊，所有嗰啲係啦都即係總之有啲咩就係經理人。從此之後我就係俾經理人電話啊，你透過經理人揾我啦，即係都會保護自己多啲。咁我覺得呢度都係真係做呢行啊，都會有正邪兩面㗎啦。咁就好似你嗰首歌咁啦。係啊，啱啱好啦，就係爛好人。爛好人呢首歌咧，哇！你個 MV 都拍得好正啊！我記得我都好過癮拍得，係啊，即係有正同邪啊，係啦，都係喺個教堂裏面發生嘅。係啦，咁究竟邊個係好人，邊個係唔好咧？係啦，大家判斷。同埋你嘅唱腔都有兩個完全唔同嘅唱腔。其實係錄咗幾把聲喺度，係嘛？係啊，有唔同嘅唱法，但係就 blend 埋咗去同一個 vocal track。哇！嗰度咁就有呢個效果。哇！好正好正。咁啊，大家不如慢慢欣賞下呢一首歌，叫做《爛好人》。都很好人，誰都要幫都應份，笑臉掛在我面龐作陪襯，一種使命感，從不說不的好人，安撫各位就算超折騰，怎麼沒想我可能好心不過如藥引，只得一個想法，我要得到認可的資格，只有絕對把握，求人認同用這方法，偏偏得到指責，於心底是委屈抑壓，裝大風過活數十年，實測為何再好得要裂開？的歡樂。
心愛的漸變得冷淡，做我把所愛的人摧殘，自作美飯，好得要裂開。歡迎大家繼續收聽 Ben 同 Benson 扯到行，我係 Ben 李有毅，我係 Benson 李國偉，我係 Fred 鄭俊弘。你好啊 Fred， 你好，大家好。哇，仲話傾得好開心，係好過癮。嗱，咁啊，我哋講起你嘅即係演藝生涯咧，好，咁就已經好精彩啦。但係跟住講翻你嘅家庭生活好唔好啊？好啊，轉一轉，我轉個話題。其實咧，你即係結婚係幾多年啊？死啦！2021啊，係疫情嘅都係疫情嗰陣時啊，都係疫情。2020年啊，你絕對啱啊！咁咧，你結咗婚之後咧，即係你嘅生活，即係未有 BB 嗰陣咧，嗰段生活係咪好鬼浪漫嘅咧？都係㗎，因為啱啱結婚啊嘛，啱啱結婚係嗰個。即係除咗拍拖熱戀期之後咧，你結完婚之後咧，又就另外一個熱戀期嚟嘅。哦，最浪漫的事係咩咧？我覺得最浪漫的事結完婚之後，就因為疫情啦，咁就冇得去動物園啦，冇 honeymoon 啦。但係嗰陣咁啱有個美國 show 叫我去做咁就有個藉口帶埋太太。可以離開香港，可以飛。咁我哋專登就去成個月嘅。咁就去咗美國，咁就去咗好多唔同嘅州。OK，去玩咯。咁我哋嗰陣使唔使戴翻口罩？要。嗱，睇佢哋鬆啲定睇下你咩 state 啦，即係你LA 啊、California 嗰啲就比較嚴啊。但係我哋亦都有去 Florida，嗰啲咁嗰啲就比較 relax 啲。但係我就唔夠膽 relax，因為我仍然都要去做 show。係啊，即係如果你病咗就係啦，病就係啊，咁就唔得噶啦嘛。所以我嗰陣我哋都係好小心去做呢個 honeymoon。咁嗰陣係好幾浪漫，啊！即係去好多地方兩個人，同埋會唔會同啲工作人員一齊咧？唔會，我哋去咗先嘅，咁我哋就去最難忘就去Colorado 啦，我哋去咗 Denver，and then 租咗個 camping van。哇，正！係啊，即係嗰啲旅行車、露營旅行車。之後我哋又揸去 Rocky Mountains， 去 Boulder。and then 去嗰啲RV park 嗰啲 camping site，就係去買餸，就喺個車後面度就煮飯，係啊，露營咁，係啦，就望睇星星，夜晚咁就喺車後面度瞓，哇，咁就沿住個 National Park 嗰度就覺得呢個景靚，我咁就停低個車喺度，打開個後門，咁就整個 lunch， 咁就望住個山，望住啲係咁啊食個 lunch， 哇，又傾下偈，飲下咖啡咁樣，係啊，冇錯，哇！
，and then 就可以去，我成日想去 Texas 嘅 OK，咁我就去咗 Austin。咁因為我個 Guitar Hero 咧有個叫做 Steve Ray Vaughan，佢就喺 Austin 嗰度出身，and then 佢有好多即係 blues music 喺 Austin Texas 就好 popular， 咁就去唔同嘅 music bar 嗰度聽佢哋當地嘅 blues， 佢哋嘅音樂，and then Texas barbecue， 咁啊食冇錯 Texas barbecue。最出名啦，係。And then 我哋因為我同阿 Step 都好中意 Disney 嘅，咁就去咗 Florida， 去 Disney World，Disney World， 迪士尼世界最大嗰個啦。係啊，所以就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咁之後咧就我哋 road trip 揸車去到 San Fran， 就開始工作 ，and then 就去 Reno 就開 show 啦。哇！成個 trip 都幾長，好長啊！好長啊！去埋 Vegas 添嘅，我哋去埋哇！拉斯維加斯去 Vegas， 我哋再舉行再一次嘅婚禮，因為我哋有個好 friend 嘅住喺 Vegas， 陳子晴即係港隊嘅打golf，佢就喺 Vegas 嘅。OK， 咁佢就嗰年就嚟唔到香港參加我哋婚禮，咁我哋專登去 Vegas， 我哋 book 咗一個chapel。咁就係貓王做我哋嘅 ordain 嘅即係婚禮人啦。and then 哇，好搞笑，即係佢會唱住歌，and then 係都真係好個難忘喎，真係好難忘，好 romantic 喎，你呢個真係好 romantic， 真係非常 romantic。咁 romantic 咧，咁啊，梗係即係有結晶品嘅，所以咪翻嚟到香港就要21日 quarantine。咁我個仔就 quarantine baby 啊，就喺嗰21日發生。喂，咁其實咧，即係講翻到你個仔仔啦，初出世嘅時候咧，我想問下你啦，第一次抱佢嗰種感覺係點咧？其實唔同我哋睇戲啊、睇劇集啊，嗰個唔會話哇嚇啫，唔會嘅，即係你冇感覺有，但係比較內斂啲、subtle 啲嘅，因為佢初佢就攞咗佢出嚟之後，就去咗隔離張台。咁我即係你係同埋太太一齊，一齊。咁我就喺度夾住佢啊！咁我覺得呢嚿嘢好陌生，但係又好熟悉。即係我好似 I know this guy， 所以我唔知道邊度我係認識你嘅。咁佢之後俾我剪臍帶啦，咁我可以抱住佢之後，咁就開始個感覺嚟啦，就嚟啦。即係我呢個又係咪我嚟嘅？即係 feel 似你㗎 ，Is this me？ 即係我個感覺係好 strong。OK， 我哋即係 feel connected，so connected。即係我要保護你啦。OK，I'll be there for you, buddy。即係 I love you, buddy。即係 already I love you so much。即係個感覺係好 strong，但係又唔會即係冇嗰啲，但係係好感動。我覺得你講咧，我覺得一 connected 嗰刻咧，即係我初初抱住阿 Benson， 第一刻抱住佢嗰刻一模一樣，即係哇嗰種即係唔係，但係啲眼淚係流出嚟嘅，係流出嚟，但係唔係 burst 出嚟，係真係流出嚟嘅，即係好感動啊！即係自己嘅骨中嘅骨，肉中嘅骨肉啦。真係骨肉係我嚟㗎，骨中嘅骨，肉中嘅肉。即係你會好想保護佢，好想保護佢，係啊係啊。I got you, bro. I got you, bro. 即係嗰個感覺嚟。咁當然有少少即係不幸啦，即係佢而家患咗嗰個症啦，天使綜合症。天使綜合症啦，咁當時你點面對？即係一聽到嘅時候，都好難去面對㗎，即係需要一段好長嘅時間先可以接受到。呢個事實，你會唔會正係有啲崩潰？有，梗係有啦，即成崩潰，崩啦，即係覺得好對佢唔住。你崩到點樣咧？講嚟聽。唔係日日攬住佢，即係我唔想離開佢，因為我知道佢有呢件事咧，我唔想離開佢。我覺得好對佢唔住，即係每分每秒都想同佢一齊，想同佢一齊。我記得我日日嗰陣就會匿埋喺佢後面喊，即係我喺我同佢玩嗰陣好開心，即係 feel 到情緒，我就會匿埋佢後面攬住佢，自己喺度喊。之後就會同佢講對唔住，即係 sorry， 即係帶爹哋。即係我覺得帶到你去到呢個世界，你要受啲咁嘅苦，即係爹哋真係對你好唔住。但係之後咧就慢慢開始去接觸呢件事，接觸多啲有天使綜合症嘅家庭。咁就得到呢個 support， 咁就覺得咦又唔係咁絕望，即係自己係諗到係最差嘅，永遠都係，但又唔係話咁絕望。咁我開始去接受呢個現實。
and then 就慢慢開始走出嚟，去積極啲去面對，去正面啲去面對，同埋揾辦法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因為時間都會過噶嘛，而家話唔得啫，將來唔會唔得噶嘛。冇錯啊，即係唔好成日諗到咁灰先，即係唔會，即係以前哇肺癆係不治之症，而家有乜所謂啊？即係你要俾啲信心你個仔，俾啲信心自己，俾啲信心呢個世界，同埋醫學係昌明嘅，係尤其是有咗咁多即係而家 AI 啊，有好多唔同方面嘅嘢。冇錯啦，所以一定係有辦法，所以唔好一諗到就死啦呢鑊搞唔掂啦，唔緊要嘅，一定搞得掂。究竟你點樣面對咧？不如休息一陣間，翻嚟再同我哋大家講。Ben 同 Benson 扯到行，我哋有邊位啊 ？Fred 鄭振宏扯到行啊！我哋同佢嗱咁啱正話咧講開你個仔仔啦，咁即係而家你要面對緊嘅嘢，同埋咧會唔會即係會你係咪會成立一啲唔同嘅基金啊，或者會唔會搞啲唔同嘅活動啊？咁去幫助唔同嘅人呢？係啦，我哋之前都搞咗，我哋喺香港搞咗一次嘅慈善演唱會啦。然後之後嗰年就喺溫哥華又搞一次，去到多倫多又搞一次，咁就希望將天使綜合症呢個 awareness 可以 spread 出去，同埋可以幫有需要嘅呢啲家庭去籌少少錢咯。冇錯，同埋我哋上年嘅天使綜合症日，我哋去賣 cookie 咯。OK 喺海旁嗰度收 cookies， 係啊，咁其實係大前提係想個 awareness 俾多啲知道有呢件事。師弟係問下你啦，檔啊，其實貴唔貴啊？即係醫呢個症係咪好貴啦？醫呢個症其實冇得醫嘅，未有得醫嘅。咁但係你嘅所有嘅而家嗰個嘅療程係個使費啊嗰方面。我覺得我哋香港係非常之好。佢而家讀緊嘅 S 位啦，即係 special needs 嗰啲啦，咁就係政府資助。OK。咁佢有齊晒佢需要嘅 PT 啦、physical training 啦、OT 啦、occupational training 同埋 ST speech training。speech therapy。所以佢未讀書之前係貴好多，因為佢所有嘢都要 private。即係私人嘅，係私人嘅。咁而家咧，佢係好多都喺學校就得到佢需要嘅 therapy。哇！所以香港政府真係幾好，非常好，非常好嘅真係。我哋而家額外咧就會同佢再做多一次嘅 physical therapy， 因為我覺得佢好需要嘅。佢係有嘅力，佢而家好高，但佢未揾到佢嘅平衡。OK，所以佢目前都未行到，未自己企到。但係佢喺掹住啲嘢咧，就好快又企起身。佢而家識得引體上升。即係佢嘅 upper body 係有力。upper body， 我覺得佢 upper body 係補充翻佢 lower body。嗰啲嘅，哇，好犀利嘅呢個小朋友。我哋仲有music therapy 啦，因為佢好中意音樂嘅。天生有呢個遺傳啦，呢個一定遺傳啦。兩個都咁中意音樂。佢好中意音樂。佢而家成日又會想扮我唱歌，因為佢唔識講嘢，因為佢有天使綜合症咧，佢係 non-verbal 嘅，好多都係。但係佢而家識得發啲高音咧，好得意嘅。因為我日日喺屋企咧就練把聲噶咯，我就即係佢自己成日都。即係我話阿仔，點解你發出個聲咁標準嘅？即係佢揾到嗰個啱嘅位啊！好自然，即係細路仔會特別學得好快啊！係啊，因為佢小朋友咧，佢一出世咧，佢哋一喊咧，嗰啲係啱嘅，佢丹田唞氣啊、腹式呼吸啊，所以佢喊好耐，佢哋都冇事噶嘛。所以佢哋揾個位係好啱我哋去參考唱歌，同埋佢好中意彈琴，好中意彈琴啊！佢對所有嘢咧，可能都係幾秒鐘玩幾秒，但係唯獨係彈琴同埋玩水，佢可以玩好耐。哇！彈琴佢可以彈成個鐘，係嘛？得佢唔係彈啦，佢即係拍，好中意嗰啲音。即係有時咧，佢一路彈又佢又中意嗰啲 rhythm。係啊，但佢有時咧個符碌咧又彈啲嘢好聽㗎。係嘛？係你真係攞咗佢嘅呢啲，可以整首歌喎。係咯，對作啊。有時我會彈啲 progression 咁佢點彈，即係我會做到 progression， 佢點彈都唔會錯嘅。咁我同佢 jam 咯。哇，好 sweet 啊，好 sweet 啊！
阿 Fred，咁啊，知道你咧就啱啱就離開咗大台啦，係咁就好啦。有咩新嘅路向先？新嘅你話好solid 嘅 plan 就未有，不過而家都陸陸續續都會同有啲公司開始傾下合作嘅機會。咁但係我又唔想話太過 rush 去做一啲咁大嘅決定先。我想嘗試下自由身多啲，因為我想真係抽多啲時間。你24年咯，你已經係啊，其實好得人驚嘅，即係我第一次係冇 unemployed。我同我啲 friend 講，都唔係嘅，你係只不過轉自由身、自由職業啫，自由職業而家係冇錯。所以係呢個係初初好驚，諗咗好耐。因為未試過 TVB 係我第一份工，我一畢業就24年，係啊，犀利，勁啊！第一份工，所以係抱住一個好唔捨得嘅心態，但係我都發覺我自己係 ready 可以跳出去睇一睇呢個世界，因為喺TVB 學到嘅嘢咧，我想睇下出邊，即係我諗都可以用得着。你個樣都係24歲啫，唔係，其實我都仲係 feel 到自己好 green 嘅，24歲真係小鮮肉咁嘅啫。我都成日覺得自己係新人嘅，係啊，同埋咧你又 keep 得好 fit 啦。Thank you，真係。咁我哋呢個節目有一個環節嘅就係嗱，通常我哋都會應該咁講，我哋呢個環節咧就係我哋將會搭上一架時光機，時光機，然之後呢個時光機咧將會帶你翻去一個時光，呢個時光咧係一個時段，你人生裏面其中一個時段。係咁，你唔可以改變當中嘅歷史嘅，只可以去體驗多一次呢一個時光。你會揀邊個時段翻去咧？一個時段，人生。咁我係而家嘅我翻去啊！而家嘅你翻去，即係見到細個嘅我，都可以經歷多一次。我諗唔係，其實有時我覺得去邊都得嘅，其實去邊都得係啊。不過係一個時光，你唔可以改變嗰段，係再去體驗啫。哇！呢個好深喎，好深啊！即係我想揀呢，我想明白自己多啲，所以我會揀翻細個父母離婚嗰段時期，即係因為我覺得影響咗我好深嘅，即係呢個成長。作為一個男人，係咯，我想翻去了解下，同埋話俾嗰陣嘅自己，叫佢加油，堅強啲。哇！你聽到我都有少少眼濕，係因為我覺得一個所謂個破碎嘅家庭長大嘅人呢，係個信心啊，或者個自我價值啊，係有些少問題，咁係需要時間同埋要 healing 嘅。冇錯。咁你而家已經 healing 咗啦，heal 緊嘅。OK， 今日咧就好多謝你上嚟，阿 Fred。Thank you so much。Thank you Ben。好啦，咁啊，因為呢段時間我哋最後送一首歌俾你，好，就係祝福你。但呢個版本咧，就係周深嘅版本，係啊，周深嘅版本，係啦，好深嘅，周深。好啦，祝福大家，多謝晒啊！咁啊，祝大家呢個父親節快樂啦！呢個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噃，冇錯啊！咁啊，下個禮拜時間同樣繼續收聽 Ben 同 Benson 搶到行。 Good night， Happy Father's Day。